見到有魚啊！兩隻好多魚喎。收工又仲要食㗎。心裏吹散我的淚，似棲身放無對。人間多少美景都留來伴侶，共舞於花海中遠飛。終於，啊，開始有料，有冇見到各位？啊，好大條啊！啊，喺度旋轉緊啦，走唔甩。哇，有魚啊！睇佢，哦，睇佢，哦，見到啊！哎，上啊！喂，嚟啦！啊，好大條！空中飛舞的啊，啲大佬啊！啊，好犀利！轉嚟轉去啫。好，大哥嚟嘅呢條，大哥係啊隻狗。哎呀，算大條啊！係咯，好過冇啊，係嘛？好過冇。食狗公嘅班仔，係班仔。係啊，食狗啊？係啊，大條到咧，唔知點講呢條嘢，係嘛？真係好大條啊！即係我隻鈎咧大到咧，我又唔知點講。係啊，各位知唔知啊？我隻鈎真係好大㗎，有冇見到？吉到喺下邊嗰度，係咯。佢都食得落去，我真係服咗佢。唉，冇辦法。係以為大物。開飯先，唔好講咁多。係啦，飯都未食飽，點有力拉大物咧？係嘛？係咯，所以開飯先啦。哦，雀仔成嚟蚊，叫到多得滯啊！我吉親佢啊！係啊，有得食。
俾條佢食啊，有一條尾嘅。老友，俾條魚你食喎，我嗰度又有，嚟嗎？嚟嗎？雀仔食嚟嗎？要幫人剪咗一次佢啊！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剪一次先食啊！哦，唔係唔食啊！哦，走咗，係咪？老友，雀仔食泥鯭，夾住嗰條泥鯭啊！又飛返嚟。有各位老友叫石頭啊，係嘛？咁都得嘅，勾到疏囉啲，咁都得，有咁嘅事，勾到疏囉，仲要係咁樣添啊，由嗰個衰嗰度。係咯，哎呀，真係係嘛 feel 到有啊嘛，結果勾爛身啊，我記得，係咪？我哋啲石場冇辦法啦，係咪？一大疏囉，力大無窮啊！啊！俾石斑都仲有力啊！佢又唔係食到喎，又係勾到佢喎，啊！勾到啊！係咯，大眼雞勾到身啊！不過唔知生唔生到啊？係咯，喂，放我返屋企，唔好亂食啊！係咪？我想釣石頭啊嘛！咁都有。屎舊，又係大屎舊。哇！釣親都係呢啲貨，點搞啊？冇咩好貨，乜魚都有啊！大收穫啊！差唔多爆桶咁滯啊，係嘛？疏囉嗰啲好貨就抌晒啦，剩低我哋啲大石舊啊，係嘛？係咯，大泥鯭，成兜喺度。呢度仲收埋一條絲貨啊！未影到片啊！呢度，喂，走咗路添呢條，係咯，啊，好湯魚湯咗下就可以咩噶啦，有餐餸啦，啊石狗多，石狗都好貨嚟。啱先咧就爆拉我哋嘅疏囉，想拉下石頭都冇，拉疏囉。疏囉都好大力，200姜嗰啲遠咧拉到嘰一聲。嗱呢條咧就絕對係大物啦，有見到？係咪？乜都大，啊肚又大，肚腩又大，呢個口又大，哦呢個口大到，想食人啲咯，犀唔犀利？大唔大？哇！今日得一條呢個好似石斑咁大，哇！巨物添啊！嗱呢啲湯好噶啦，好繼續湯佢，啊夠大啊！哇！買大買細啊！哇！今日靚貨係嘛，仲識喐噶。呢條有大佬喺度啦，大佬細佬成家族成個家族都喺度。石狗都成個家族喺度啊，就差咩啊？係咯，差個大佬喺度嘅，差個細佬喺度，細妹啊。咁咧買2兜就送1條啊嘛。呢條黃辣嘅絲辣仔啦，咁啊，係咯。啱先有個雀仔咧就好中意食魚嘅，咁呢條咧就送埋俾佢，唔知佢有冇喺度咧？揾下佢先。啱先嗰個老友咧釣咗2條魚啊，佢就喺下面嗰度食啦，搏命食。好，呢度送俾佢，等陣佢
佢應該會過嚟，再過嚟揾我哋攞魚食嘅。喂，係啦，佢等陣睇到啊！嚟啦嚟啦，即刻嚟喎！喂喂，我一掉落去，佢即刻見到喎。嗱嚟啦嚟啦，我哋嘅老友嚟啦，嚟緊嚟緊嚟緊。我一度嘅。嚟唔嚟啊？嚟咗嚟咗嚟咗。嗱嗰度。嚟緊啦嚟緊，我哋一啲靚雀仔嚇，香港靚雀仔。唔嚟添喎。嚟㗎啦嚟㗎，佢見到㗎啦。啊，好靚啊呢個，有冇見到？係咯，有條嗰個頭嗰度有條尾嘅。呢度有條尾啊！過嚟啊！嚟啦嚟啦，仲話唔嚟嚇？嚟啦嚟啦，掉咗俾你㗎啦，過嚟食啊，兄弟！個腳嗰度好似翹住一條繩喎，我哋啲雀仔，係嘛？係咯，你見唔到咩？走咗，啱先食飽啦，好啦。係啊，食飽咗咯。嗱，睇佢掉俾佢睇，佢要唔要？嗱嚟啦嚟啦，有啊有，仲有一條絲勒仔啊嗰度，兩條啊。飽咯，係咯。嚟啊嚟啊！啊，有魚食啊！哎呦，哦，好大條泥媽！哎呀，成條吞落去，犀利！會唔會啃親啊，兄弟？係嘛？仲有一條喎，呢度仲有一條。唉，釣到魚有魚食，嚟食咗第3條喎，係咯，好大條喎，嗰個老友。抌咗幾條嚟食，仲食得落，哇！有冇兄弟姊妹啊？攞翻啲翻屋企都得噶喎，仲有一條。哎呀，抵啦，食佢。哎呀！冚親會唔會冚親？食到滯添，係咪好似腳痛喎？我哋啲兄弟係咯，腳痛喎，腳痛，腳好痛。受咗傷啊！好似嗰啲尼龍繩啊，係咯，尼龍繩棘親啊，仲有尼龍繩喺腳仔嗰度。哇！好大條嚟嘛！食唔落啊！第4條喎呢條。哦，睇下呢條係第4條，成四指大㗎，大嚟嘛！哦，我兄弟，係啦，4指大嚟嘛，食落去係咪？食咗4條，食唔落啊！攞返屋企。想食啊！係啊，跛腳啊，慘，係咯，唔知為何腳痛，搞跛腳啊，係啊，因為咧，我見到佢腳嗰度有繩。見
見到嘅係嘛？行路有少少喘腳。食飽咗，唔係生魚咧，佢都唔多想食依家，係咯，冇胃口啊！食佢食入去，食飽啲啊，係咯，一個禮拜唔使揾嘢食，咁啊腳冇咁痛。食飽咗啊！依家唔〜死嘅都唔想要添。係咯，我呢度仲有一條嘅，我呢度我啱先嗰條絲勒仔，係黃腳仔。一開始嗱，你一開始佢好餓嗰時，你俾啲死蝦佢都照入。佢唔要添啊！嗰條咧，嗰條食飽咗啦。佢都唔多想食，見到唔喐喺度搬嘢，點搞都唔喐嘅係咪？唔係咩好貨喎，唔夠新鮮喎，係嘛？喺度搬嘢，去，終於吞多條，唔想食添，唉。喺度玩魚，逐隻喺度玩魚。啱先啊，好似餓狼啊，連吞3條，依家唔想食添啦。嗌啲兄弟過嚟啦，食咗佢啦，唔好嘥啊，係咯。泥掹咧，嗰啲樹有毒嘅，唔知驚唔驚吉親嘅。唔得閒理佢嚇，睇下我哋魚竿啫，冇咩反應啊。好，收隊啦。20年前啊，我老細要幫手劏魚賣魚，20年後仲係走唔甩，要劏魚。啲靚貨嚟㗎，呢啲食口工有錢買唔到㗎靚嘢。嚟嗎？個仔食嚟嗎？要幫人剪咗一次啊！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剪咗一次㗎咋。哦。哦。前我老細要幫手劏魚賣魚，20年後仲係走唔甩，要劏魚。呢啲靚貨嚟㗎，呢啲食口工有錢買唔到㗎靚嘢。一個人呢，20年前賣魚，20年後都係走唔甩，仲係要劏魚嘅命運，仲要喺度劏魚添。
肥。